半肥瘦叉燒，基本上一杯咁正嘅凍奶茶啦，哇！你睇整到幾靚。燒我開始燒起嗱，佢嘅皮咧色水係比較深嘅喎，皮下脂肪唔算太多嘅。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而家係朝頭早8點半，啱啱過咗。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東莞石龍啦。咁啊一連2日，我會喺東莞拍攝幾集影片俾各位觀眾睇嘅。咁而家8點半，我梗係未食早餐啦。咁啊第一站喺石龍嘅影片咧，我哋會去先食下早餐先嘅。我而家行緊呢度咧就叫中山中路。咁咧，我要食早餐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嘅。咁因為差唔多農曆新年啦嘛，咁啊，所以咧喺石龍呢度啊，騎樓街下邊咧見到有好多面前呢啲賣燈籠嘅地方嘅。啱先我見到嗰一間之外咧，其實喺我身後邊仲有好多好多，不單如此，仲有好多騎樓嘅。咁即係當然我唔係東莞人啦，我唔知。但係以我對東莞嘅認知咧，石龍呢度啊，算係比較多騎樓㗎啦。至於我食早餐咧，就係呢啲小店啦。譬如好似面前呢間呢啲咁樣啦，呢間幾好啊嚇，就係呢個叫做廣東省粵東電池廠隔離嘅，哇！我嘅嘢食就到咗啦，咁啊係呢一種嘅，咁我哋廣州人咧就會稱之為東莞米粉嘅東西。咁我咧就揀咗個三拼啊，咁啊係嗱，粉底咧就係呢種，我係好中意食呢一種粉嘅。有魚片啦，有瘦肉片啦，同埋有豬潤嘅。佢嘅售價只需要10蚊嘅啫。係呢種咧當地街坊嘅早餐檔啊，原汁原味冇乜添加嘅粉啊，同我自己煮又或者老婆煮嗰啲咧冇乜分別嘅，幾條葱啦，瘦肉片啊，豬潤嘅，試下豬潤啦，啱熟，啱熟㗎，超好食。啲肉係有少量醃過嘅，咁啊相信咧。湯底咧咁就簡單熬過，冇乜味道嘅啫。味道咧主要係嚟自肉類裏邊醃過嗰啲味嘅。跟住啊咁食下呢啲粉，咁佢係肯定係會好碎，我係好中意食呢啲碎嘅粉嘅。而且咧仲要坐喺啲騎樓底食超正啦！今日氣温又有所下降，而家只有16攝氏度。琴晚黑熱啊，琴晚喺屋企老婆話好似呢啲嘅凍翻喎啊，不如打邊爐啊咁，但係跟住一發現食緊嗰陣先發現原來熱到非常。但係嚟到今朝咧就降溫啦。佢係有少量嘅胡椒粉味嘅，但不多。先頭我試過肉片啦，都係好嫩好好食嘅。佢就係咁簡簡單單淥過係坐喺騎樓底食嘅，果然不錯嚇。咁其實點樣發現呢啲小鋪咧？話說係咁嘅，大概3-4個月前夏天到啦，我曾經嚟過石龍一次嘅。咁當時我都係經過呢度附近，咁啊因為我部車仔係好細嘅，喺行呢啲路咧係幾好行嘅。當時仲入咗一個唔知咩地方，好窄嘅路嘅，勉強出得翻嚟嘅啫。當時咧就呢條路咧就改造緊，即係挖緊地啊，各種啊修補嗰啲工程啦嚇。咁時今日應該係已經做好咗，同埋我有睇社交媒體。點解我會過嚟咧？因為我睇社交媒體咧，佢呢度係會有好多騎樓街啦，同埋有好多新開嘅旅遊項目嘅。咁啊，繼續食飯，試下啲魚片，有魚片嘅咩？一樣係好嫩滑。雖然未至於到話好似順德人整到咁撩楞、咁刁鑽，又俾個碟仔你點豉油嚇，未至於。但係咧都好食，同埋好鮮啊嗰啲味，飲啖湯先，好鮮。好啦，我食飽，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咁我啱坐低嘅時候咧，我都以為附近肯定係剩翻啲老村民啊、老街坊啊喺度住嘅，因為通常喺咁古舊嘅地方咧，
都只係剩翻啲老村民，啲後生都係出晒打工嘅。但係好明顯，我呢個諗法係錯嘅。原來咧係有好多遊客嘅。咁佢哋嚟睇乜嘢咧？嗰啲後生仔嘅遊客嚟睇咩？睇騎樓啊！如果講到話睇騎樓喺廣州就梗係多啦嚇，但係咧相對繁華啲，因為我哋睇騎樓咧係想睇嗰種破敗感啊。睇翻以前有幾輝煌。喺東莞石龍中山路呢度咧，佢係從1929年開始就開始變得繁榮啦。當時仲有好多銀行，包括據說匯豐銀行啊、恒生銀行都有添。咁啊，當然時至今日肯定揾唔到嗰啲舊址㗎啦。咁啊，但係咧石龍呢度嘅政府咧就覺得係咪應該可以將旅遊業做好啲咧？咁咧喺元旦假期嘅時候咧，就有一個騎樓節啊。咁咧就會有好多集市啊，咁樣放出嚟，俾啲遊客過嚟玩下、飲飲食食啊，睇下騎樓咁嘅。我就要去前邊嗰度行下啦。咁啱先咧，我嘅車停咗喺呢度啊。啱先咧，我就喺嗰個方向過嚟。咧有好多嗰啲燈籠啊、掛飾啊，咁樣掛晒喺度，有新有舊混合埋一齊。譬如好似呢啲咁咧，我哋喺廣州見得多啦，喺江門也有見過啦。東莞咧就應該好似正如我之後所講，係石龍呢度比較多啦。好似我身後邊呢個咧係古店嚟嘅，咁我睇咗好耐啊。先頭有個姨姨就同我講，係一個好有歷史嘅做古嘅店鋪嚟嘅，叫做新昌古店。因為咧呢間屋咧就係人哋嘅百年基業嚟嘅。呢一個咁啦，咁啊搬咗去前邊㗎啦。新昌古店喎，佢仲有個聲明啊，講得清楚啊。因為移民啊，將呢個店咧就租作他人暫時經營，就喺呢度搬咗去前邊呢個位置經營啦。咁因為未開門，我哋唔過去睇啦。同埋呢度啲騎樓咧真係好有味道，好似呢啲咁咧喺廣州係有都有嚇，唔係冇，但係咧好似咁密集嘅咧不多。Hello。仲有咩啊？惠福路也就僅次嘅，惠福路都唔係好多嘅。我哋會繼續往前呢個方向行過去嘅。又有鋪頭做呢啲獅頭啊，呢啲係應該係半成品未整好嘅。呢個麒麟，麒麟嘅製作啊，佢有個好處咧，就係喺呢啲柱上邊喺門口啊，會寫晒。係乜嘢嘅事物啦，古舊嘅事物啦。如果好似我哋呢啲唔識嘅，梗係話獅頭啦。其實唔係，係麒麟嚟嘅，幾栩栩如生。咁一路往前行，仲有越嚟越多添。譬如好似呢個係李全和，呢個係麥芽糖柚皮。咁啊，呢個我覺得應該係要買一份啊嚇。等陣先，因為架車就停喺隔離嘅啫，我翻轉頭先至買。麥芽糖柚皮喎，咁大間鋪頭喎，咁啊似遊客地方嚟嘅。因為而家你已經過咗9點㗎啦，咁啊好多鋪頭陸陸續續就開門啦。然已經過咗官方舉辦嘅節騎樓節，但係咧好多鋪頭都仲喺度嘅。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先頭亦都講過啦，全部掛滿燈籠，哇！連一德路嗰啲鋪頭都未夠呢度多喎。幾紅，又或者好似呢啲咁咧，整到光明照相館畫啲畫上去，好有可能咧，以前呢度就係啦嚇，1950年嘅光明照相館啊，就喺呢個轉彎角呢度嘅。通常咧轉彎位嘅鋪頭咧特別好生意啊嘛，咁啊而家變成一個廣告公司。然之後，依家我哋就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好似都仲幾熱鬧。而且大家要記住，今日只不過係一個星期三嚟嘅啫嚇，即係一個閒得不能再閒嘅日子，一個應該係最冇遊客嘅日子嚟嘅。我都唔知點解揀咗今日嚟。喺元旦假期嘅時候咧，我就有嬲過老婆嚟嘅。咁因為我都喺社交媒體睇到有呢度有活動㗎嘛，咁但係咧就懶一個字係啦，寧願去食壽司啦。去食乳鴿啦，都唔嚟，咁啊冇辦法啦嚇。而家閒日先嚟睇又閒得好嘅，
因為喺呢度停車咧，其實唔係好容易嘅嚇，即係停喺騎樓底呢種啊。咁啊左右都有停車場嘅，但係行得遠啲咯。咁如果去到節假日嘅話，我相信到時會更火爆吧。有好多嘢食喎，麵之家，包括先頭我哋去食嘢嗰間鋪頭咧，其實佢哋最出名唔係東莞米粉，而係伊麵。只不過我啊中意食東莞米粉多過伊麵咁解嘅啫。呢度又有食麵㗎啦，又有好似呢啲咁古舊嘅珠寶店啦。以前就做珠寶店，將鏡頭一擰過嚟呢邊，仲可以買啲揮春啦。大燈籠啦，今年就龍年啦，幾靚！而且呢一間咧，我喺社交媒體都有揾過佢哋資料嘅，咁都係好老字號嗰個牌，嗰個招牌咧就好似新咗啲嘅啫。呢度咧就係食粥同埋河粉嘅肉丸河粉嘅。咁點解我冇揀佢咧？其實只一個原因就係佢冇得坐喺戶外咁解嘅啫。我中意坐喺騎樓底食嘅。其實據說都唔錯嘅。路行咧，除咗騎樓以外咧，仲見到50-60年代呢啲電纜廠幾有味道嗰啲字又係我哋細個成日見到嗰啲廠啊嗰啲字啊。呢叫石龍電纜廠，勁啊！哇，似唔似細個阿媽嗰啲工廠？我媽嗰啲工廠就係咁樣樣嘅啦。跟住一轉過嚟呢邊又係賣燈籠嘅，真係好多喎。咁我覺得咧呢條街真係騎樓啊我講真係仲多過去到江門，即係嗰個豬腳粉街嗰度咧，仲多過嗰度嘅。都係真係有人嚟採購，而唔係淨係做遊客生意嘅。有啲老細喺度採購嘅，咁如果冇人買，咁擺咁多貨喺度做咩？貪好睇咩？咁同埋咧，都係會有啲老師喺度寫下大字嘅。東莞咧每個街鎮咧都係好興咁做嘅。之前一年咧，我哋去到大嶺山嗰度都係見到有啲老師喺度寫下，真係老師嚟㗎嚇，係真老師嚟嘅嚇，唔係嗰啲老師。咁咧佢哋係會喺度寫大字，可能20蚊一副對聯加個眉咁樣咯嚇，橫幅咁樣咯，都幾好啊！如果講早餐店嘅話咧，咁啊先頭嗰堆咧。但係如果講到食午飯啊，坐低點餸嗰啲咧，呢間就首選啦啊！奇香菜館叫得呢啲名嘅咧，往期有一間啊，係咪叫菜館我唔係好記得。總之叫奇香呢個咧，分分鐘可能比往期嗰間仲耐都唔出奇啊！呢個係1985啊，咁啊而家梗係未開始有得食啦。加之我啱啱先食完早餐，冇理由咁快嘅。我要睇時間。咁如果我中午要食嘢嘅話咧，話唔定會嚟呢度都唔出奇喎。同埋佢哋係有燒臘店，東莞嗰啲燒鵝燒臘，好好食到暈啦！真係唔好咁快走住。同時咧，呢度都係會有市場嘅，咁我都會一路行一路揾啲市場行下。可能呢度未必住，再行下先。朝頭早叔叔阿姨就嚟買餸啦，再會往呢個方向行下。如果冇咩嘢睇咧，我哋就去揾個市場行咯。呢度又有騰氣店啦，賣下嗰啲打魚啊，因為呢度係好近河邊㗎，係真係有得打魚嘅。仲勁喎，寫住華昌食館舊名，咁啊而家變咗個火鍋店啦。咁啊始終咧留翻舊名都好啲嘅。
仲有一個地方咧就係台山，其實都好多騎樓嘅，不過始終都係我覺得真係呢度好似多啲，而且咧係真係有嗰種破敗感嘅。咁啊據說咧話遲啲想改造，同埋中山路呢度咧其實好長，沿住反方向行咧往東行啊，仲有好多嘅。我上次行錯路去咗嗰個地方咯。嗰邊揸車係會難啲，但係更有破壞感。呢邊咧仲有少少遊客 feel， 但係如果講到要食嘢嘅話，餐廳咧就呢邊多啦嚇。啱先我哋都見到幾間㗎啦。好啦，行到嚟呢度咧，我哋已經見到有一個工業公司啊。咁啊，我哋唔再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啦。我哋試下喺前邊轉左，咁啊就開始咧揾下市場行下啦。去呢個地方，我哋都會揾啲市場行下，而且我有揸車嚟嘅，咁啊買下啲水果啊，買下啲嘢食啊，臘腸啊咁樣，帶翻廣州都仲係可以嘅。東莞啲臘腸好食啊！上次同老婆喺虎門買嗰啲咧，已經覺得非常之好。先頭我就喺外邊嗰條路行過啦，唔知算唔算係一個市場啊？我見有啲叔叔阿姨喺度買下餸咁嘅，村民買下餸咁啊，附近行下啦。已經見到有菜賣，菜我肯定唔會買嘅，臘腸我就應該會買，仲見到隻貓咪。但係喺呢度揸車咧，就一定係要好小心先得啦。對面又有臘肉啦，純炸花生油又有。幾好喎！咁啊，市場就肯定唔係好大㗎啦，附近都有啲大啲嘅市場嘅。我哋行喺呢度睇下先啦。好似咁樣咁古舊嘅市場咧，不多嚇。如果喺廣州，應該係清平路附近應該有一個嘅，即係又係嗰啲喺騎樓底啊，墟墟冚冚嘅市場啦。咁我諗行到嚟呢度已經睇完啦。我或者會翻去買嗰個，可能會翻去手信店嗰度行下先。咁如果要去另外一個市場叫新春市場咧，就要揸車過去嘅。翻去買咗手信先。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咁咧就試下呢個李全和糯米麥芽糖柚皮，應該有零售吧嚇？呢度有好多選擇嘅，下邊有麥芽糖，咁啊呢度咧就係麥芽糖柚皮雜錦嘅，睇嚟我應該要一個雜錦嘅呢個。咁除此之外，上邊都仲有好多嘅禮盒裝啊，各種都有咯。下邊仲有麥芽糖，麥芽糖我就唔買啦，買下呢個。呢度仲有呢啲麥芽糖柚皮喎，都有嘅喎。呢個應該係得個盒嘅，就咁食得㗎啦，嗬。係啊，直接食用，就買咗一包啦。咁啊，我哋上翻車先，慢慢試下啦。咁啊，試完之後咧，我就會過去新春市場嗰度行下㗎啦。咁啊，新春佢係嗰個名嚟嘅，同春節係冇乜分別嘅。呢個做麒麟嘅鋪頭就開齊門咯喎。嗱，呢啲咧應該係啲帽嚟㗎，咁佢未上色㗎，後邊嗰啲就上咗色咯，係咪？嗱，呢啲就帽嚟嘅，我估整到個支架啊，咁有大有細嘅噃，上邊仲寫住邊個寶號做出嚟㗎啦？中山中路次廣興，應該係咁，次華興應該係咁讀嘅。過大概10零分鐘嘅車程啦，咁我哋過到嚟呢邊，呢度咧就叫做新春市場。市場面積就大，因為始終可能呢度附近住嘅人口不算太多，因為係咩原因咧？所以買餸嘅人冇我想象中多。咁我嚟到呢度咧，我係想買啲臘腸啦，同埋水果嘅，因為水果係可以放，喺酒店啊，又或者車上邊都可以食。
臘腸亦都係嘅，有啲雜貨鋪啊各種咯。咁喺呢邊咧就係室內部分嚟嘅。賣50㗎，呢隻靚個。呢只係50，我上次喺虎門都唔係咁嘅價嘅。呢個係咩腸啊？48俾啲嚟，保證你好食。嗱，我整啲俾你聞下，好唔好？啊，好啊。呢啲一般都賣50㗎，呢隻靚嘢嚟嘅。買到一袋臘腸啦，咁啊50蚊一斤，咁啊差唔多都係呢個價啦。但係最緊要咧，臘腸啲嘢好食就得㗎啦。就喺呢度附近繼續行下啦，睇上去真係唔係好大。不過咧，呢度就喺啲老城區嘅樓下邊嘅，就唔會話好多騎樓咁嘅感覺㗎啦。嗱，似醒咁嘅感覺嘅。又有一啲小食店啦，賣下煙仔啦。前邊我就見到賣水果，我咧就想買啲火龍果食下嘅。養咗3隻狗啊，真係犀利！呢度火龍果，咁啊火龍果應該呢個時候都啱食㗎。蘋果呢啲咧就留翻老婆買啦。睇下先，呢啲係大隻嘅，仲有金。隔離呢度有冇火龍果咧？呢度好似冇喎嚇。再行下先。呢度送禮嘅果啊，仲有金。市場夠唔夠？我哋翻到龍津路嗰啲墟冚咁啊，梗係唔夠㗎啦！我可以保證。都係算我嚟到石龍呢度嚇，算係比較熱鬧嘅一個區域嘅。呢度都係冇火龍果嘅。呢度老細火龍果點賣啊？火龍果8蚊幾錢一斤啊8蚊。8蚊斤攞2個啦，一個唔使袋裝㗎啦，我都。唔使有袋裝住嗰啲嚇，你都俾個袋我裝喺度。又買到嘅我哋咧，咁啊繼續行啦。喺呢度啊，市場邊啊，同我哋去到珠三角大灣區好多地方嘅市場邊都係一樣，都係會有好多小食店嘅。咁我過嚟之前咧，都知道呢度市場邊啲美食係夠多。咁但係咧，考慮到真係坐翻騎樓底就過癮啲啦。咁啊，都係去翻嗰度啦。譬如好似有阿師傅咁啊，哇！現場炒河粉。勁喎，生記一品粥，市場邊嘅美食咧，絕對係唔會令你失望嘅。一早就炒粉啦，然後更不得之了添，仲係蒸點心啊，即係食點心食粥嗰種嘅。喺廣東省啊，大灣區附近啦，好多呢啲嘅。嗱，前邊呢度仲有生滾粥啦、腸粉啦。咁咧就喺呢啲老城區裏邊嘅感覺啦。今日真係凍咗好多，據說聽日仲會更凍添。沿住呢度行翻出去大路，將啲嘢擺翻上車，亦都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差唔多夠鐘嘅時候咧，11點零鐘啦，咁我就會去揾少少嘢食，因為啱先嗰個份咧，而家行咗一陣，又好似空空如也，冇咗嘢。咁啊，我應該係會食啲燒臘啊、燒鵝啊、叉燒啊、燒排骨嗰啲咯。雖然咧呢度冇騎樓啊，但係呢度啲屋都係好有特色喎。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咧，50、60年代都有之喎。至於喺呢度行翻出去咧，就係大路啦。雖然我唔知道係算唔算係虎門，唔係虎門啊，石龍呢度最熱鬧嘅一條路，外邊嗰條啊，唔係呢條啊嚇。但係先頭我經過咧，因為都幾規範嘅，有停車位，市政要俾錢嗰啲啊。又有巴士咁嘅咯，仲有交警先生添，因為如果你亂咁停車咧，就會發出罰單㗎啦。話說對上一張罰單我就喺東莞收到㗎啦，喺邊個鎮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嚇。行歪少少就佢俾佢影咗相。咁如果以我哋喺廣州嗰啲習慣壞習慣咧，喺呢度咧好容易收罰單嘅。通常咧市政嘅道路咧，警察先生係會發出罰單嘅，但係反而好似面前呢啲咁咧，因為佢未必係市政嘅道路，因為我唔知啊嚇，可能會係裏邊人哋村嘅路啊，又或者鎮嘅路啊咁啊，交警先生係不能發出罰單，所以即使亂停都好都冇問題。但係如果翻最外邊呢條市政路咧，咁就唔好意思啦，係。唔知係咪因為近廣州嘅緣故啦嚇？呢度咧，當地市民講説話嘅口音咧就冇咁重嘅。即使係佢哋自己之間交談咧，我都聽得到3、4成嘅。咁但係如果譬如好似我嘅一啲大學同學咧，咁啊佢哋喺更往東南嗰邊嘅咧，佢哋講嘅嘢咧
我基本上我係聽唔明嘅，只能從語氣上邊嚟推測佢哋講緊咩咯。而家係10點鐘，咁啊遠遠未到食中午飯嘅時候，我又帶大家喺呢度附近行下啦。有兩邊有街道嘅，有地鋪嘅，咁啊裏邊咧仲有好多小路嗰度唔過去啦，因為我又想附近睇下有冇樓價。雖然啊有冇話觀眾話翻到嚟呢度買屋，咁我諗應該都冇㗎吧嚇。但係都近廣州咯，算係。但係如果呢度要去，譬如話東城啦、南城啦，諸如此類嘅，都差唔多40分鐘車程㗎。唔需要行高速公路嘅，係遠離咗東莞核心部位嘅，更近廣州。餐廳亦都係多嘅，只不過仲未到佢哋開工嘅時間嘅。呢條路係應該算係最繁榮嘅一條路嚟吧嚇。我揸過幾條路，咁同埋同東莞其他鎮唔同啊。始終石龍咧佢嘅製造業相對真係唔係咁標青啊，咁好啊。所以咧佢哋可能想將啲精力擺喺旅遊業嗰度，就好似我哋先頭經過嘅騎樓街嗰度就係啦。好似面前呢啲咁咧，停車位劃得都夠多嘅。至於左邊咧，亦都會有好多鋪頭賣衫㗎啦。因為虎門嘅衣服製造業亦都係非常之發達，又近增城，仲有增城嘅牛仔褲啦，都賣咗好多年㗎啦。始終都係東莞咁啊，有茶餐廳嘅都，譬如好似呢個咁又有港式奶茶飲啦。咁如果中午咧我揾唔到地方食燒臘飯咧，可能喺呢啲都得㗎㗎嚇。不過行到嚟呢度，發現好似又有一個市場喎，因為見到有好多阿姨拎住啲菜出嚟買啊嘛。咁啊，我或者會再過去行下嘅，因為咧，就算冇嘢買咧，你要感受一個城市啊嘅味道魅力咧，生活物價指數咧，一定係去市場嘅嚇。同埋感覺上呢度好似比先頭嗰度旺得多喎。咁啊，行下再講啦，好多。長者啊嚟呢度買餸啊，一車咁樣拉住走㗎喎。水產啦，因為我第一站啊，所以肯定唔會買㗎啦。如果要食海鮮，虎門係幾好嘅。哇！睇嚟呢度真係熱鬧過先頭嗰度好多喎嚇。因為先頭嗰度叫新春市場，呢度叫做我有查過資料，但係唔記得咗叫咩名咯。行下先啦，又有揮春賣幾靚。嗰啲掛歷啊，一應俱全，哇！成條街都係喎。咁我哋唔入去啦，我哋往前邊呢個方向行。睇到啦，呢個叫富星商貿市場，咁啊又有好多嘢賣嘅。室內市場比先頭嗰個光猛得多。既然係咁，我又入嚟呢度行下啦嚇。對面仲勁又叫昌興商貿市場兩個喎。咁對面呢度賣水果嘅早知先頭嚟呢度啦。一入到嚟咧，見到啊闊落好多啦，賣肉嘅、賣麵嘅，呢一行全部都係賣肉，光雞啦、鴨啦，又有啊。呢邊就應該係賣豬肉啦、豬骨啦。哇！呢塊煲湯好飲啊嚇！如果老婆嚟到呢度咧，應該會有出手吧嚇。咁啊，另外咧，通常賣肉嘅地方咧，都大多數我講都唔會明碼實價嘅，但係價錢唔會偏差得好遠咯。但係賣菜嘅咧，就如果冇明碼實價咧，我哋通常都唔會出手。呢度啲水果幾多幾靚係咪？咁覺得先頭嗰度咧，我係俾人呃咗嘅，唔知點解啦嚇？點解會咁貴嘅咧？又變咗賣70幾蚊嘅臘腸咁樣樣。可能過嚟呢度會好啲喎，不過唔好理佢啦。通常如果冇帶老婆去買餸嘅咧，哇！你睇下幾靚，都係會咁噶啦。等我查下幾錢先。呢個係68蚊一斤，呢個75，咁都冇俾人呃，75蚊一斤啊！好似呢邊又有啦，咁啊當然啦，係咪同一樣品質我梗係唔識分啦，但係睇個樣似咯啊！咁啊先頭買50蚊斤嘅喎，咁咪又抵賣嘅喎嚇，好似呢啲咁樣，又有雞蛋啦、臘肉啦，一應俱全，咁多掛晒喺度，但係睇唔見有人買咯。咁啊仲有賣餃子嘅啦，行到嚟呢度係賣蔬菜嘅。賣水果嘅，水果蔬菜就不買了嚇，但係睇下都不妨。呢度仲喺度斬緊嘅，呢度誇張喎，剁緊啲肉吧，我估嗰啲應該係肥肉嚟嘅，又分翻開佢啦。
又有呢啲應該係豬骨啊，同老婆去買得多。咁同埋咧，同廣州一樣，大家都睇見啦。呢個市場咧，佢啲燈啊都唔係太紅嘅，但係都仲有少少，就未至於到話全部都係白色嗰種。哇！好多檔賣豬肉喎，嗰個市場啊，先頭我仲話，哎呀，可能啊石龍呢度人口唔多，冇人買餸，錯，全錯。你睇下姨買得幾開心，而且市場夠舒服啊，仲有凳坐添啊！喺廣州諗你都唔好諗啊嚇！啲菜又夠新鮮又夠靚，不過唔買就唔好行埋去啦。但係咧遺憾少少嘅就係冇明碼實價咯，但係擺得齊整嘅，擺得好齊整嘅，又有好多啦。咁啊，我想過去賣菜嗰邊行下啊，順便呢度見到又有賣水產啊，望下啦。可惜全部都係冇明碼實價，蝦啊蟹啊各種都有啦。呢邊就賣菇嘅，熱鬧真熱鬧。呢度仲誇張，我真係第一次見，竟然咧呢啲賣菜市場好似超市咁有車仔可以推，哇！真係開晒眼界，真係開晒眼界。企理喎，真好企理喎，我都算市場達人，唔知算唔算啊？唔好講達人啦，去得比較多的人啦嚇。呢個市場行得幾舒服啊！監管部門又睇得夠足，又唔會阻住人做生意。市場仲分咗兩個區域，呢邊係繼續賣菜同埋嗱，呢度有賣燒鵝38蚊一斤咋，抵食啊！可惜未翻去。呢邊又有嘉明羊啦，全廣東省都會有嘅嘉明羊。咁過到嚟呢邊市場咧就冇先頭我哋經過對面嗰度咁光猛啦，但係都企理嘅，都舒服嘅。但係只有一樣嘢就係冇明碼實價啦，面又夠乾淨，同龍津路比咧，龍津路真係過於莊嚴差啦。呢度好企理，又有人掃地，真係唔似一個菜市場，真唔似。開始見到有啲有價錢㗎啦，金桔7蚊一斤，就見到唯一一個啦。再嚟呢邊生菜3蚊一斤，咁啊淨係見得到兩檔啦。前邊菜心4蚊。又或者百香果5蚊一斤，又有士多啤梨、車厘子一應俱全嘅喎，好似去到深圳嗰個福田市場嗰種感覺喎。呢個市場下次可以再嚟4蚊嘅菜啦，呢度甜菜心2蚊半啊，粗啲啦7蚊荷蘭豆合理價錢。戶外部分咧仲多嘢睇啊，又有客家豆腐啦。前邊呢度有賣水果㗎啦，咁闊落㗎喎，真係幾好。咁啊，早知先頭過嚟呢度買啦，哎呀，好多餅啦，杏仁餅、南乳餅一應俱全。隔離呢度賣香蕉，咁啊好多蕉啊。咁係呢種咧喺騎樓底呢種都唔算騎樓底啊 ，sorry， 唔係騎樓底，係居民樓底嘅市場嚟嘅，有少少似我哋去到從化我見過一次就係呢種。不過從化嗰度咧就熱鬧好多，但係因為從化嗰度咧室內市場其實並不熱鬧嘅，好陰暗嗰種感覺嘅。但係呢度咧室內市場真係幾好。咁但係我就去咗仙樓嗰度買啦，咁我冇必要再買啦。咁喺呢個時候我上翻車啦，係咪？其實點解我會過嚟咧？我係揾洗手間嘅啫，揾洗手間順便經過。咁去完洗手間之後，我再唞一唞。如果喺附近見到有樓價嘅，再同大家講一講。如果冇咧，就直接下一個環節，我哋就去食中午飯。大概仲有半個鐘頭。經過呢度見到樓價，新春市場就係我哋先頭經過嗰度，77平方米33萬，好夠㗎啦，肯定係30萬啊！我啱先講咗33萬。隔離嗰個仲不得之了，但係佢寫住暫不可過戶，寫住16萬。咁再嚟往左邊睇一個28萬東發大街，不知道在什麼地方。
然之後最平我見到都係30萬啦，或者轉過嚟呢邊咧，最平見到26萬，係60平方米，即係平均5000蚊到啦。我講係好舊嗰啲啊嚇，又或者呢個積羅街，積羅街有少少似啱先我哋去第一個市場嗰度啦，29萬。咁啊當然亦都有貴嘅嘢啦嚇，新街一棟130萬。勁啊！咁啊，隔離嗰個160係不能講㗎嚇，因為佢係600平方米。咁樓價咧就匆匆同大家睇過啦。咁啱我真係經過呢條路去翻我架車上邊，就決定去邊度食嘢嘅啫。咁喺附近都有嘅，我唔打算行咁遠，因為始終咧喺東莞係食燒鵝啊，即係好似廣州食白切雞咁，唔會差得去邊嘅。我已經揾到一間啦，叫做肥龍啊，好似係叫做，等我睇下先嚇。肥城燒鵝餐廳，如果喺呢度步行過去咧，只需要10分鐘嘅啫。我哋上翻車再講啦，或者揸車去到嗰度睇下咩環境啊，食唔食得過？咁佢係一個茶餐廳嚟嘅，又有奶茶嗰啲咯。咁啊，而家有少少餓，其實都可以嘅啦。上翻車再講啦，就喺前邊嘅啫。又見到一檔啦，嗰個門過去啊，大體上都係呢個價錢嘅啫。咁我啱先見到嗰個轉嗰盞燈咧，嗱5樓嚇。2房1廳，呢個係租盤嚟嘅，有空調，咁啊有床，預租開估啦，500蚊。咁喺呢度住應該都物價指數極低啦嘛嚇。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就嚟到啦。其實喺先頭市場行路過嚟都係幾分鐘嘅啫。咁點解揸車過嚟咧？就係懶咯，係啊。咁啊食嘢就喺呢度嘅，呢個石龍肥城燒鵝餐廳。咁啊而家啱啱夠11點，我就入嚟啦。因為朝頭早食早餐嘅時候咧，我已經好克制㗎啦。梗係早啲食啊，早啲過去酒店啊嘛。咪呢度仲寫住28蚊起喎。咁仲有好多分店嘅，應該開始營業啦吧？冇錯，佢全天都係營業時間的。好啦，我哋又入咗嚟餐廳啦。肥城燒鵝餐廳，咁其實我已經落咗單㗎啦，咁啊叫咗呢啲嘢食嘅。眼花繚亂獨餐牌時間啦，套餐供應時間11點，咁啊而家啱啱夠11點，咁多選擇，我就不一一讀啦。讀完之後咧就到聽日㗎啦嚇。我係揀咗個燒鵝拼叉燒飯，咁啊商品都唔係好貴喎，加多3蚊咁大把嘅啫。抵啊嚇！咁佢如果係唔拼嘅話咧，就一個譬如話燒鵝碟頭飯，咁係42蚊嘅，咁啊你仲可以揀湯，下邊有咁多嘢飲，我亦都不一一細讀啦。然之後我嘢飲我係揀咗一個凍奶茶嘅。餐廳咧就係咁嘅環境，因為師傅哋咧而家就午餐時間就梗係咁嘅啦。就係香港茶餐廳嘅風格了。我嘅凍奶茶咧就送咗嚟咯喎，得喎，幾靚係嘛？奶茶我並不是專家，但是食燒鵝同埋叉燒咧有一定發言權嘅。咁啊除此之外又睇下有咩好嘢食啊！靚燒鵝梗係講燒鵝啦，燒味拼盤75。如果人嚟得夠多，我強烈建議選擇呢一個嚇。咁燒鵝仲有好多選擇嘅，燒鵝拼切雞、拼油雞又得。幾好噶，叉燒拼油雞切雞又得，咁啊但凡你諗得到嘅燒味雙拼咧，呢度都係有嘅。咁再嚟燒鵝一隻係238，價格好合理啊！去到順德人嗰啲餐廳咧，大多數都係呢個價錢嘅，咁啊佢成本就喺度，你總唔能夠賣28蚊嘅係嘛？講你都唔信啊！斬料冇飯嘅有燒骨啦、叉燒啦、鵝髀啦，一應俱全。鵝頭都有嘅。開之後咧，咁啊係碟頭飯啦。佢係冇套餐嘅，唔跟嘢飲嘅，32蚊。燒鵝飯、叉燒飯32蚊。咁啊基本上就係咁啊，仲有生滾粥啦，又或者煲仔飯咧有35，價錢合理啊嚇。瀨粉嚟到東莞點唔能夠食瀨粉咧嚇？燒鵝瀨粉22蚊。雞髀瀨42，仲有鵝髀瀨48。咁啊，除此之外仲有炒飯啊、星洲炒米，但係佢多數都係30零蚊左右啦。咁至於我嘅嘢食咧，其實就已經到咗㗎啦，後邊仲有好多選擇，因為篇幅有限咧，就不一一細讀啦。開餐面前呢個餐啦，咁啊係一個鵝髀嗱，鵝髀嚟㗎嘛。咁啊拼叉燒嘅
叉燒咧，我就揀咗半肥叉燒、半肥瘦叉燒，基本上就係咁啦。仲有呢杯咁正嘅凍奶茶啦，哇！你睇整到幾靚，各位，淨係睇個賣相，食慾都嚟晒啦。咁我認為啊嚇，如果要飲凍奶茶，即係香港以外的地方，馬拉其中一個啦，馬來西亞，東南亞其實應該幾好嘅。但係如果講到國內咧，我認為就真係深圳同東莞咧，又以東莞最可以掹得下車邊啦，同香港嗰啲，我係咁認為嘅。不過當然啦，我飲凍奶茶就不是一個專家嚟嘅嚇。以前就好中意飲，依家咧就飲少咗好多。哇，好夠味啊！呢杯老婆一定中意。哇，茶嘅味又有啦，奶嘅味又唔會冚過啲茶啦，該甜又甜啦，好正好正。我就從燒鵝開始燒起啦，佢嘅皮咧色水係比較深嘅喎。皮下脂肪唔算太多嘅，我估應該會唔會係師傅斬出嚟，又或者佢嘅燒得嘅時間比較耐啊？唔知啊，試咗再講。呢一嚿啱先試咗一嚿啊，皮咧呢嚿算肥啊，但係咧咬起身都係 juicy 嘅，有汁嘅。然之後咧，鵝肉咧唔算話好鬆散嗰種，有咬口嘅，但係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一啲都唔邪惡。係一啲都唔邪惡，邪惡就梗係有邪惡好啦，邪惡食起身係 juicy。但係咧作為一個美食之旅咧，咁早就食到飽飽滯滯咧係唔啱嘅，而且仲有杯凍奶茶添。邪惡咧食得唔多啊，唔邪惡嘅好處咧你可以食多啲。話說咧，我大概幾時咧？大概又係幾個月之前啦，咁啊曾經嚟過東莞一次嘅。好似係常平嗰邊啊，連續食咗2餐燒鵝，哇！飽咗幾日，好食就歸好食，但係會流嘅。呢啲咧算唔算肥而不流咧？我覺得算咯。雖然又唔係好邪惡喎，但係食起身咧又有嗰種油脂嘅香味嘅喎，啊！真係與眾不同。佢唔似咧，我哋有時候去到南海嗰啲平啊平靚咁靚，大唔係應該平啊平，大件啊大件，但係咧冇呢啲咁靚嘅啊！早幾日都同大家食過啦。相比之下，確實呢度係真係與眾不同。如果要喺廣東省內啊有一個地方揀一種美食嘅話，咁潮汕就牛肉火鍋啦，廣州嘅白切雞啦。中山就係石乳鴿啦，東莞一定係燒鵝啦，冇理由丟自己招牌噶嘛。同埋我睇過社交媒體啊，對呢個餐廳啊喺呢度都係讚賞有加嘅。中意佢哋啲汁調得唔會話好鹹，好多嗰啲五香粉味，基本上好勁五香粉味嗰啲咧，我都係唔中意。咁啊，稍嫌啲汁少咗啲咁多，也就僅此而已嘅。對比起早幾日我哋去南海食到嗰個咧，佢汁醬咧就會稍為多啲，豐富啲。咁咧點起啲鵝肉嘅時候咧，啲鵝肉都會索咗汁㗎嘛。嗰度就有呢一樣精彩，但個皮對比起身咧，呢度就冇得傾，好嘅。咁啊試過幾嚿燒鵝啊，試下叉燒啦。啱送上嘅時候咧，啲汁係咁樣擎住嘅，我都打個突，哇！點解咁樣嘅？對比起燒鵝咧，我食叉燒咧。就對比燒鵝啊，食得咧就資深啲嘅。講翻上一集啦，上一集我哋咪去到華北飯店門口嘅，我記得嗰陣喺嗰度門口仲有一間鋪頭，就係應該喺華北飯店隔離嘅，係賣叉燒，超好食。咁啊，我就係從嗰陣愛上叉燒嘅，試下呢個都係夠香口嘅，唔會話好油膩。佢主要咧燒得夠乾啊，而且咧嗱，大家可以睇見啊。佢肉咧都係一層一層肥瘦相間，就唔會話一大嚿肥豬肉，我就好怕嗰啲嘅。可以一食再食呢個，真係幾好。個冇原隻上會更原味咧。試下呢部分咧，嗱，如果咧汁再多啲咧，呢部分就更原味嘅。咁同埋咧會有碎骨咯，咁啊就所以食嘅時候都係要小心嘅。試下先。資深嘅食客咧，對於呢部分咧一定係愛不釋手嘅。資深嘅食客又點會俾呢啲骨難到嘅？慢慢咬出嚟，
呢啲脆皮嘅部分油膩喎，真係好啊！咁啊將啲水骨夾開，咁啊繼續又可以食下一嚿啊，好多皮嘅都。OK，咁我哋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叉燒係可能我要求比較高啦，奄尖啲啊，唔點會好啲啊？我一直以為佢會係大塊嗰種叉燒，但係就細咗啲，但係最起碼咧都係肥瘦相間嘅，對得起呢個價錢。咁同埋因為東莞咧係有好多火車站嘅，咁啊如果廣州咧唔係啱啱開咗新嗰個白雲站啊。其實一樣咁多數量嘅火車站嘅，喺離石龍呢度最近嘅火車站叫東莞站。咁咧，如果喺我而家呢度揸車去東莞站嘅話咧，只需要幾多11分鐘嘅啫，係好近嘅。咁啊，東莞站亦都會有高鐵係可以翻得到去香港西九龍啦，好快1個鐘頭鬆啲就到啦。我啱先查咗下啦，今日都仲有3到4班嘅車會經過東莞站嘅。咁大家如果想翻嚟石龍遊玩一下，睇下騎樓，食下燒鵝瀨粉、燒鵝髀飯，咁呢個係一個唔錯選擇。去到火車站咪打架車過嚟一陣就到啦。而且喺呢度行過騎樓街咧，又唔算話勁遠，10零分鐘步行咁啊到得到噶啦。附近都仲有好多嘢玩，我冇辦法一一細數，因為篇幅有限。接落嚟咧，我就會往東城嗰個方向過去嘅。咁我已經係 book 好酒店噶啦。咁咧勁啦啊！就係呢個叫做柏爾曼酒店。呢度 show 唔到啊！喺呢度揸車過去大概30分鐘到。點解我會住嗰個酒店咧？就係因為我知道東莞國貿呢個大商場咧好靚，去到夜晚黑。燈光好好，五光十色，下邊仲有個小食街添，咁啊，我係好期待嘅。好啦，今集影片先到呢度結束啦，咁啊，我哋就下集見。下一集開始嘅時候咧，我應該會已經出現喺東莞東城 Room Tour 嘅，下集見，拜拜。